同呢個相測。相測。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到 Foodie Jackson，呢個咧係 Nick 仔。你唔好嘈啊！你係邊個？你係邊個？我唔知道喎。好呢一集咧就係講石，呢一集就係講石門咧嘅掃街美食。經過六至8分鐘嘅等候，我哋終於等到呢個雞蛋仔啦。Nick 仔試下。我先由我嚟品嚐呢個雞蛋。攞嚟啊！Nick 仔。味道唔錯，有豐富嘅蛋香，有種蛋糕嘅感覺喺裏邊。係喎係喎。對於雞蛋仔迷嚟講係都非常唔錯嘅。我哋嚟到呢個石門廣場嘅雪糕廣場嚟呢度食雪糕嘅人。就咁咧，我就買咗朱古力嘅雪糕，你買咩啊？我就買咗呢個雲呢拿雪糕，而我就買咗呢個奶茶嘅雪糕筒。好試，而家試味。我呢個雲呢拿味咧就有啲奶香喺度啦，同埋好香雲呢拿味。而我呢個奶茶嘅雪糕咧就奶味就比較濃，就冇乜茶味。我呢個朱古力雪糕好濃朱古力味，同埋佢裡面有嘅有啲朱古力粒都有啲口感。呢個係由我本人親自俾錢嘅，雖然係有啲貴嘅，不過睇落都幾好食。呢個係60蚊啊，係好貴。所以好啦，我而家就嚟試食啦。佢食㗎咋？Nick仔試下。我哋呢個係喺山上嘅大阪燒店嗰度買嘅。你攞個試食。我個人咧就認為呢個大阪燒咧都頗為好食嘅，唔係頗為係幾好食嘅。佢啲大阪燒嗰啲汁咧都做得好好，做得好似入大阪嗰啲大阪燒嗰啲感覺嘅。佢入邊都有浸起，就係好似用麵粉嚟到整。整咪你去大阪嘅咩？去過好多次，你食喺大阪食過大阪燒？梗係食過啦。咁你覺得同呢個相差，遠唔遠啊？唔算好遠咯。咁咪呢個好食啲定係大阪好食啲？大阪啦，玩嘢。好，而家我哋就會總結今日嘅行程。你覺得今日嘅行程係點樣啊？我覺得今日嘅行程編排得好好，因為啲嘢都好好食同埋好好玩。Nick仔，你覺得今日嘅行程點樣啊？我覺得今日食到好多新奇嘅食物咯。有啲係香港獨有嘅食物啊，有啲係外國帶嚟嘅食物，都好食嘅。Foodie Jackson，你覺得今日嘅行程點樣啊？我覺得今日嘅行程都十分之有趣，希望有睇我條片嘅人都可以嚟同我一齊拍片。多謝。如果你睇咗呢條片覺得中意嘅話，可以 like 咗呢條片，同埋你歡迎 subscribe Foodie Jackson 呢個 channel。多謝大家。快啲啦！